Hello， 大家好，我是卡拉吉他手罗宾啊。今天很开心在这里可以介绍2017年的新的 Gibson 给大家认识啦。那我都觉得很惊喜啊，今次我特别很喜欢这一支。呢一支我轉頭想問下有冇折添啊？有折真係大鑊啦！呢支佢呢支咧就係2017年嘅 S 系列啊。咁今年嘅 Gibson， 我覺得佢係一個好豐收嘅一年啊！豐收唔係講緊可能賣幾多支，係佢好似終於揾到佢自己個定位。因為前幾年嘅 Gibson 可能俾我覺得佢可能都係喺度摸索緊或者探討緊到底我點樣同一個新嘅科技同一個。同本身舊有嘅傳統結合咧，而今年我覺得佢幾成功咁將成件事可以做得到，而係你覺得係好 make sense 同埋好好聲嘅。咁呢一支吉他我唔講幾多錢，之前大家可以試下聽一聽個聲先。呢支吉他是讲紧3800多元，好似冇讲错，应该系系啦。咁我觉得我一弹之后发觉，哇死啦！3000多元可以咁样嘅而家，我唔知佢做咗啲乜嘢，因为其实我冇拆开嚟睇，我亦都拆开唔到佢，唔俾我拆。咁但系呢个节奏要拆呢边咯。咁但系就我觉得系一支好好嘅好好嘅吉他嚟嘅，佢本身。似翻我哋有一個好出名嘅系列，係54 Les Paul 54嗰陣時啊，冇咗個 Beach 個系列咧，佢好似將佢擺咗落嚟咁樣，但係佢冇咗之後咧，咁成件事嗰個 response 即係嗰個震動係好足夠嘅。咁但係就佢就加咗個 intonation， 可以亦都可以幫我哋教啦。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傳統同科技擺埋一齊，亦都係好好聲嘅。咁我有試過將佢玩啲好 high gain 嘅 metal 嘢，咁但係就～好似佢個款本身都話俾你聽，唔係應該玩呢樣嘢。但係我將佢玩一啲比較好舒服啊，或者好blues 啊、jazz 啊，或者唔同類型嘅嘢咧，都可以好靚聲，好得心應手。都是 很有那些味那種味道的，誠意推介這支，我稍後會問他還有沒有一節。好啦，咁我而家手头上呢一支咧，就系、是、都系2017年嘅 High Performance 系列啦。咁亦都系除咗最头先我介绍过最低价嗰支好惊喜之外咧，呢一支我都几 surprise 嘅，因为佢。都是那句啦，我覺得他摸索了幾年之後，今年他好將他本身的好處都擺埋咗一齊，是十分之好的。咁我講一講他呢個 nuts 位先啦。咁佢呢個位咧，本身咧可以校高低嘅，所以變咗咧，有時我哋如果喺呢邊裏邊校唔到我哋心目中想要嘅高度咧，其實我哋仲有多一個位可以校。咁呢度係對於好吹毛求疵或者好高要求地，我一定要呢個高度先至會彈到一啲心目中要彈嘅嘢。咁又或者可以俾你好快咁去轉變你嘅 setting， 都係一個好好嘅 setting 嚟呢個位。咁佢另外有一個好特別嘅位置就係呢度啦。佢用咗一個唔同嘅push。出嚟即系拍出嚟同埋拍入去咧，佢系做幾種唔同嘅效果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個 speed 個 coil 啦，咁第二個就應該係做一個 phase 嘅效果啦。
咁我記得如果我冇睇錯嘅話咧，佢開咗蓋之後，後邊咧係可以俾你教你boot 嘅程度啦，同埋唔同嘅位嘅，咁都係一個好貼心嘅選擇嚟嘅。最緊要本身個聲，我覺得本身係好好嘅聲先。佢好實在嘅，即係本身甚至乎比起一般卡式系列或者比起。有部分的 custom 系列，我覺得佢更加實在添個聲今年。樂咯，咁 Gibson 應該係樂噶嘛，所以我覺得佢今年做得好好。咁第三點，我覺得佢好正嘅咧，就係呢個位啦。我官方名稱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字，但我就係覺得。這個位置我平時叫它 Cutaway 的，但其實應該這個位置才是 Cutaway， 但這個叫什麼名字呢？大家可以留意告訴我聽。它這個位置來做什麼呢？平時如果大家有了解 Les Paul 的話，你會發現很多吉他佬彈到這個位置高把位的時候，手指弓可能要放在這裡彈，即是變成彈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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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戒了一個你的手本身可以去 handle 到那個位置，所以就算我彈到那麼高音也好，手指弓都還可以在這個位置，它就方便了你去這個動動。這個其實本身很多吉他已經做得到，而 Gibson 一直都好像沒有做到的，而它今年做我覺得是一個挺大的驚喜的。很多人可能去到一間琴行裏面覺得很花多眼亂，應該揀什麼好呢？或者當我看中一支吉他之後我應該怎麼試好呢？咁當然啦，支吉他當初又梗係會由我哋嘅外觀開始入手先噶啦。當你行到一間琴行裏面咧，見到一支好吸引你嘅吉他嗰陣時咧，其實已經達成咗第一個條件噶啦，就係佢好吸引你啊嘛。跟住之後咧，嘗試下去觸摸下佢，睇下佢有冇個感覺俾你。曾經有個前輩同我講過咧，你人是有自己的頻率的，吉他每一支都有自己的頻率的，那這個是可能很深奧的定律，其實我也不知道為什麼，但是簡單來說就是說你想不想繼續彈下去。首先這幾個條件都是很重要的，因為只要它的我們所謂的頻率和你夾的話，你會發現你們是摸上手點覺得是我應該跟他溝通到，我問他的事他會答我的，那這個是最簡單或者我覺得我在我來說最實在的要求咯。你說不是應該聲音上最實在，或者應該怎樣好不好彈最實在嗎？其實一支吉他實可以 set 到好聲，你換東西你做些什麼，你 tune 你想做些什麼，一支吉他好不好彈 你可以 set 到它好彈，但是一支吉他你跟他有没有沟通，你不可以 set 到跟他有沟通。所以最简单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你要跟他，你觉得那个感觉沟通到，你真的我们很想继续弹下去。那达到以上条件的时候，其实你发现你可以在他身上面有灵感，你可以在他身上面你会想继续弹下去，你会觉得弹多半個鐘，你彈多一個鐘，甚至乎彈多六個鐘，你都覺得冇問題嘅。呢一支係你需要買翻屋企嘅吉他咯。